大家好啊！咁樣咧，今日咧就拍一條片，就講下平時夜晚煮飯會點樣煮嘅。點解拍呢啲片咧？就係咧，因為拍得太多出去食嘅片啊，我媽咧就會以為我餐餐出街食。咁啊，今晚咧就三餸一湯啊，花生。幾好啦，花生呢咁好味，落到痛風咁樣，煲老火湯，我哋亦都係痛風級數嘅。陳皮咧就唔好落太多，1/3，長夏熟薯嚇，呢邊又買好熱，驚濕啊！落少少薏米，薏米呢邊難啊！煲湯最緊要係好味，蜜棗1粒，咁啊呢啲要先浸嘅，就攞出嚟浸定先。煲湯梗係要肉㗎啦，係咪？有一啲骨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排骨，咁嗰啲排骨咧就一條條好長咁樣嘅，咁咧翻到嚟咧自己開一粒粒，咁咧你知啦，有啲頭尾嗰啲咧，即係好大嚿嗰啲，攞嚟蒸排骨咧就唔係好好味嘅嘛，所以咧嗰啲好大嚿嗰啲咧，我哋就攞嚟煲湯嘅，仲有一啲雞骨。呢個雞骨係咩雞骨啊？就係嗰啲都係喺 Costco 嗰度買嘅嗰啲雞錘仔啊，即係嗰啲雞下髀。嗰雞下髀咧就有支骨㗎嘛。我哋咧整雞排嘅時候咧，就會開咗啲雞下髀，咁剩翻條骨，條骨唔好嘥喎。咁攞嚟煲湯，咁有10零支雞骨，咁又浸開佢先。咁呢啲骨咧就唔係淨係骨嘅，都有啲肉黐住佢。我一陣間都係要飛水佢。飛水咧就煲湯嘅時候咧就好飲啲啦嚇。雞骨講下我哋飛水咧，就係凍水飛嘅。骨3片薑，好啦，跟住開火，開抽氣先。好啦，飛水嘅同時咧，要處理下第啲材料喎。我哋今日浸咗嗰啲花生同眉豆咧，咁揀下佢喎，有啲爛反毛嗰啲要揀走佢喎。好，一塊陳皮陳皮呢啲囊呢邊咧，白色呢啲咧，記得刮走佢。好往死裏刮，陳皮刮完啦，咁埋落去。蜜棗咁埋落去，跟住啲薏米咧又睇下啦，睇下有冇啲好明顯係爛嘅嗰啲咁揀咗佢。咁紅蘿蔔批皮啦。跟住咧頭尾咧就唔要，又完成啦，可以揼埋落個煲度。節瓜好冇乜技術嘅啫，刮咗啲毛佢啦，即係刮啲皮啦嚇。好啦，咁飛完水咧，就將佢撈落個兜度先。好啦，撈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洗一洗佢，洗乾淨佢嘅要。咁加水之後咧，大概就係咁嘅樣啦，有節瓜啦，有啲紅蘿蔔啦，有啲雞骨啦，有啲排骨啦，底下有啲花生、眉豆咁樣啦。好啦，依家開始煲啦，拜拜。
好啦，煲緊湯嘅同時咧，我哋又準備其他嘅餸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豬梅頭扒咁樣啦。哇，你睇下幾大塊。咁我哋咧就會一開二，跟住咧就整個豬扒咁啊攞嚟煎嘅。咁啊撳住佢。咁我開好咗啦，咁啊，我諗住咧攞3塊嚟煎，有一塊咧就切肉片炒青瓜咁樣咯嚇。搞完啲豬扒之後咧，今晚第二個餸咧就係蒸水蛋，但係因為蒸水蛋咧嗰啲蛋白質實在太少啦，咁所以我哋會整一個好多蛋白質嘅蒸水蛋，就係攞啲蝦擺入邊，咁咧就。啲蝦咧就飛咗水佢，好多蝦，但係蒸2隻水蛋咁樣啦嚇。一煲擺啲蝦落去，咁跟住我哋做啲咩咧？就會落鹽，落幾多咧？就要落到腎虧咁多。係啊，咁樣飛完水啲蝦先好味。接住落嚟咧就係預備呢個青瓜。今日咧就炒青瓜，刨下啲皮先。刨完皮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個青瓜切開一半。切完一半之後咧，就攞個匙羹刮咗啲囊佢。好啦，咁刮完啲囊之後咧，就切一片片啦。切完青瓜就切洋葱啦。咁啲洋葱咧點樣切先會即係唔會咁醃眼咧？我嘅方法咧就係擺入雪櫃，擺入雪櫃咧佢就唔醃眼啦。切完洋葱咧，就拍2粒蒜頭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道菜咧就係煎豬扒。係啊，由自己嗰邊放落去先，咁啲油唔會彈到自己啊。好啦，咁依家豬扒煎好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包住整呢個蒸水蛋啦。咁我直接包佢。好啦，咁頭先蒸咗呢個水蛋，各位蒸緊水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煮埋最後一個餸，就係呢個炒青瓜啦。咁咧，我哋有啲頭先嗰啲梅頭肉咧，就加落去，先將佢炒熟。咁啲豬肉炒咁上下咧，車埋啲洋葱同埋蒜頭落去。我啲洋葱 OK 啊，加埋啲青瓜落去啦。咁就炒熟佢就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有湯飲啦，有煎豬扒啦，有呢個蝦仁蒸水蛋，同埋炒青瓜㗎。好啦，咁食飯啦。唔好再幻想我日日出街食啦，媽嚇，拜拜。